大家好，今日咧我自己一個食 lunch 啦，咁跟住就入咗去 MeQ 嗰度行喎，咁就見到有呢個 Miffy 嘅 keychain，都係 blind box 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佢有4個咁嘅好簡約嘅 Miffy 啦。咁我覺得其實雖然簡單，不過我覺得佢啲顏色我都好中意咯。咁佢有幾面咁樣嘅。其實我自己咧就最想要咧，當然就係黃色啦。呢個係個 Queen 嚟嘅，不過就唔知抽唔抽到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 unbox 呢一個 keychain，唔知今次會唔會有甩咧？因為之前幾次咧都係心想事成嘅，想要咩就咩咁樣。呢個好特別咯，佢好難開嘅。平時係有一個嘢一拉就得，呢個就要咁樣搣。就好似搣到會爛咗咁咯。我已經搣到爛咗啦，我又唔想整太暴戾喎。大家稍等一陣啊，唔好意思。哦，都 OK 嘅。你估唔係呢個啦，唔係我想要呢個，不過呢個都係我第二個鍾意嘅。咁就其實咧，就係呢個橙色啊，好靚啊！我之前咧抽到一個Halloween 嘅 collection 咧，都係抽到橙色南瓜喎。咁今次咧呢個咧又係橙色咯。咁我覺得自己好鍾意咯，又係都算係叫自己嘅鍾意嘅心想事成嘅 Miffy 啦。咁我又多咗個 Miffy collection 啦，咁就可以咧咁樣一齊擺喺佢哋呢度，同佢哋一齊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如果再有其他 Miffy 嘅嘢咧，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拜拜。